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我哋進入去呢個四旬期嘅第二主日，咁我哋睇返今日嘅路加福音第9章28至到36節嘅裏邊，咁我哋會睇得到呢，耶穌顯聖容。其實耶穌點樣顯聖容，我哋真係好難想象。咁嗰啲嘅宗徒喺返佢哋嘅會合嘅時候，亦都會點樣去睇返呢一個景象呢？我亦都好難想象。咁我哋話再會睇返嘅呢一個可以話呢一個現世嘅一種嘅光榮同返呢係一個嘅超性嘅光榮，係會點樣去折射去印證呢？我今日呢會同返大家會分享呢我少少一件嘅作品。就係呢一件嘅圖塑，咁咧會係個主題係疊翠點樣疊翠呢？就係可以話係一條嘅羽毛，就會成翻咧好似一隻嘅蝴蝶。咁喺呢個蝴蝶嘅背後，能夠係有翻其他嘅兩隻嘅蝴蝶。佢哋嘅可以話相映係成翠呢個咧就係天主咧會俾翻我哋嘅會睇嘅就係一種嘅折射嘅美呢個折射嘅美係會點咧？我哋可以設想到當時耶穌咧係要叫佢兩個嘅宗徒，可以一個就係若望，另一個咧就係雅各伯後嚟咧。點解會喺返路加嘅福音裏邊去記載？就係佢哋兩個宗徒都係親眼係睇得到咧耶穌嘅一個顯聖容。但係耶穌個顯聖容嘅裏邊呢個咁嘅係一個折射係出嚟嘅係一份嘅美係乜嘢咧？就係跨越咗呢一個嘅時代跨越咗呢喺一個嘅我哋話人所睇嘅一個景象嘅裏邊咧係。折射出嚟嘅係一種呢份嘅真，呢份嘅善，呢份嘅美。點解呢？就係喺翻整個嘅救恩史嘅裏邊，印證咗呢就係舊約有法律嘅代表亦都呢係有呢個先知嘅代表，厄利亞同埋梅瑟兩個呢可以話就係喺天主嘅係一個顯聖容嘅裏邊咧，去親自會啟示俾我哋。喺呢個會合嘅裏邊咧，就係我哋會睇到嘅，就係伯多祿，佢會睇到呢個咁樣一個現象嘅時間，佢話：哇，真係靚我哋搭3個嘅帳篷，留得翻咧呢個嘅良辰美景呢個嘅折射。當我哋會睇得到嘅呢一個咁嘅一個現象嘅時候，耶穌就話翻俾佢哋聽，係會話呢個係一個嘅現世嘅光榮，唔代表啲乜嘢，係將來嘅係一個超性嘅一個光榮咧，係更加重要。當我做呢一個嘅圖塑，我再將佢咧係着色，咁我話想話咧要表達翻係嗰種嘅即係能夠喺折射嘅裏邊有一份嘅光耀喺度。我用過咧好多嘅顏色，無論 acrylic 或者咧係鉛筆，再去描、再去繪、再去寫嘅時間咧，都覺得係唔完美嘅。咁我相信咧係俾我哋會睇得到嘅。宗徒佢哋所預示見到耶穌嘅呢個現象咧，就會話係現世係呈現咗出嚟，不過咧係未到嘅。呢個就係一個嘅奧秘。讓我哋能夠咧喺翻呢個嘅聖言裏邊，再真正去摸索咧呢一個真正咧天主嘅啟示，呢個折射嘅係一個美。願天主祝福大家。